我哋個作品咧，最主要係用呢個物聯網嘅技術啦，同埋 AI 嘅方法啦，去幫唔同嘅企業佢哋嘅冷氣咧，去做到節能同埋慳電嘅。唔同嘅企業啦，包括一啲酒店旅遊業啊，同埋一啲餐飲業啊，甚至乎一啲商場啊，任何大廈嘅客戶咧，都可以用到，同埋係免費嘅。而家亦都有好多嘅旅客，佢哋都開始注重呢個環保啊，推動綠色嘅旅遊啦。咁我哋亦都係可以通過呢個方法去令到佢哋入住酒店嘅時間係做到，同時係慳電啦。咁同埋係可以幫助啲餐廳溫度啊，可以調控得更好，唔會太熱或者太凍啦，去令到佢哋受惠嘅。今日得獎呢個 ICT Award 咧，就當然十分之開心啦。咁同埋十分之感謝大會對我哋個技術個產品嘅肯定同認可嘅，對我哋嘅發展十分有幫助。第一就係有一個認受性咁高嘅團體去認受我哋呢個產品啦，咁同埋可以帶我哋去認識到唔同更多嘅客戶啊，或者尋找一啲商機啊，對我哋成個公司同埋產品嘅成長都十分有幫助嘅。